件事，喂，間中幫我有我多快會有實現啦，睇佢哋啲喂手。間中幫我夾一夾後面啲袋。係啊，我覺得你應該更加適合放實驗。頭先卡神嗰下好啊，卡手又係，係啊，拉美尼斯人嗰下可以，其實頭先嗰下冇必要。拉美尼斯冇必要拉嘅。有一個一 kick 俾佢。繼續。唔好講你跌都要小心啲跌。當你有預留地跌嘅時候，就會好。呢兩個就唔會受傷。你鬼啊！哎呀！唔該。你成啊！喂，最左邊啊！喂，甩咗左邊啊，師兄！我們上來手槍！我幫看看。我幫阿神，靚啦！睇住佢，好波，出嚟啦！喂，間中幫我望一望後面啲嘢。啊，佢未出禁區。開個即刻開啊！你又幫佢，唔好咁近咁過去，佢俾唔到你，仆街啊！你要墊個位俾佢啊，知啊？走位！睇你，推埋，射埋，直線啦！好啊，射啊！唉，射埋啦，射埋啦！一定唔係俾直線啦，球！你第一嘢推咗射啦，應該。但係佢唔係推順腳嘛。過唔踢，過唔得，太慢啦。你接啊！你排交多啦。後翻少少，幫佢。慢慢，呢頭 OK 嘅，OK 嘅，呢頭 OK 嘅。好幫，暫時 OK。之後幫佢，係近啲。如果唔係攞係啊。之後我可以用，但係我驚佢追唔到呀。幫佢，唔好太遠，慢慢去。哇！喂，出晒手啊屌！成日都出手啊呢個。
第三下。 Rita，冇問題啊！係啊，同你講啊，同你講啊，前邊咯。你覺得前面有冇問題啊？ 10分鐘，咁你唔要演多10分鐘。你覺得使唔使變咯？佢哋唔識得贏波啊！個負都唔識贏，咁我識。林鼎要睇晒21咯，其實叫大。係睇晒佢。係啊，借得嗰個嘢應該。唔係林鼎睇嘅話，就 C 朗有時幫佢補佢。O K。好，死啊！轉對吉卡，俾吉卡。係啦，啱啊！ C 朗啱啊，啱。冇，唔緊要，而家唔需要太急住，唔需要太急住攻嚟㗎，因為我哋有一球在手嘛。慢慢嚟。係啦。再走位。靚波，走位。撞得係好多。慢慢推進。入去。心急咗呢下。林鼎要借。喂，有。幫楊子恩，好波。楊子恩對知朗。好波。拉翻邊再，延翻多啲。右邊都得。幾波啊！哎呀，佢想俾 C 朗。吞啊！唔好飆佢。冇飆佢。好波。係啦。好波。小心一卡，冇得比啊，冇得比啊。好波。質素呢啲係。係啊。好波，追唔追到 ？Icon 啊，係咪啊 ？Good ball。好波。不過落雨啲波咧好難斬嘅。係啊，尤其是嗰個位。係啊，好波！冇人easy。喂，林鼎耀。繼續，推大位。唉，個波。唉，唔記得。仆街。楊子恩褪，褪啦，楊子恩褪，唔好飆佢。冇睇住21，楊子恩睇住21。好波係咪？好波。喂，有個8號入緊嚟。唔記得，睇到啦你。太前啦，太前。14，接近15。C 朗。
都 OK 唔緊要，佢加唔到唔緊要。好波係咪？好波。定咗啊！定咗好多而家。定咗樣覺得好啲啊！如果呢個陣暫時 OK 嘅話，我覺得暫時唔好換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同埋我哋中後會幾係驚接受，同埋有啲波一轉咧。暫時加笪地蛋咧，佢哋都唔會有咩把握嘅呢啲波。林定耀嚟緊，林定耀。都 OK。唉，嘥咗。嘥咗先黑塵嗰嘢，佢過咗一半啦已經。好波好波，應該定美龍啊！好波！而家17分鐘，射埋啦！佢想踢，佢踢。睇住21啦，揾人 mark 下喂 ，Carson 褪翻後少少去大斬啊！係啦，褪後少少 Carson 可以。佢再入翻去，可能入翻個好波，轉身，回啊！好波，都仲有，緊要。使講幾多分鐘俾你聽啊？喂 ，Caps 使講幾多分鐘俾你聽？而家18、19，講19。而家我哋冇乜特別指示需要有，我驚無端講咗出去會令到佢哋緊張啫。係啦。唔好講啦，有佢啦，冇所謂。哦，好波！幫翻佢啊！喐啊！好，轉邊。OK，唔緊要。哎呀，我仲係流晒添。佢咁啱切到頭呢度你俾完人要喐啊！你幫翻你個後衞啊！大腳。OK，唔緊要。啊！子龍幫佢邊啊？入中間啦，係啦。哎呀，係。子龍。換人啦！兩個都唔贏，兩個都向前走。咁邊個啊？好咗係嘛？咩換啊？下球換。下球換啊！加藤你傾啊，20分鐘而家。你準備熱身啦！你準備熱身啦！多啲。
咁其實幫手揸機住咧，如果要球星換人啦，唔該。即係換邊個啊？卡神啦，好嘛？卡神，你出嚟先啦。我換佢，你換佢。你。好波嚟㗎，我十再揾個翻嚟啊！有啊！之後都食緊嘢，不過冇車到。係唔緊要，我 OK 啊，冇波。同埋咧，佢哋個球佢頭先佢嗰個位咧，根本兩個馬都你呢啲地。結果。幫邊啊！一腳。我幫你。計時嗰個入咗去。唔係嗰電話喺計時啊！我哋有20分鐘用啊！20分啊！我再20分啊！